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有近新手，今日呢，我就要去到呢個培養花園介紹呢啲植物啦。首先呢個係辣椒，然之後呢，呢個辣椒呢，睇下佢哋個價值。嗱，呢個辣椒呢個價值其實大概係10 M 度，唔記得咗。總之就係呢個辣椒好勁啦。之後就係到呢個，哇！呢棵唔當花嘅嘢超勁。嚟大家睇下呢個價值係幾多？你望住啦，呢個應該係好稀有嘅，出現佢係第2稀有，你望下，要770個 Robux，超貴嘅。OK， 之後見到最新都係嗰個糖水果，之後就係呢個綠豆，綠豆我自己都有3棵，一陣有介紹俾你睇。我哋嚟睇下價值幾多？冇寫，但係哇，佢真係好稀有啊！O.K. 之後睇呢個可可豆，有金色嘅黃金嘅。之後嚟睇下佢嘅價值，雖然冇寫，但應該都係好貴嘅。我記得好似好貴。之後再行返去睇下先，望下呢度呢，就有呢個紫色嘅提子，望下提子。之後你望下，即係有3棵，嗰度又有1棵，嗰度又有1棵，即係超多噶。又新增咗，我嚟睇下又買啲乜嘢。哇！咁稀有嘅有辣椒，哇！好稀有啊！呢啲真係超稀有，好似淨係得1% 定係0.75% 先有嘅啫。之後呢個提子呢，都係好貴嘅，需要大概唔知幾多 Robux 啦，太貴啦。之後嚟睇下。呢個咁嘅香蕉，呢個血嘅香蕉，你望下，我有嗰個 cost 呢個，之後呢，你哋睇下呢個嘅價值係，雖然呢個係絕版，但係應該之前係有嘅，因為玩咗好耐呢個遊戲。之後就係睇呢個呢稀有嘅植物啊，你望下又有辣椒，即係又有 mushroom 呢個芒果嘅買嘅價值，雖然好稀有，佢一嚟就可以25棵，只不過全部將佢賣晒。OK， 之後就係睇下我而家有幾多棵呢豆豆，同埋呢個 Amber Lily， 同埋你望下呢度先，呢度有好鬼多花。以前我都係用嗰個蜜蜂商店俾你哋睇下嗰個蜜蜂商店係點樣。等一陣先啦，因為 OK 而家行緊去嗰個蜜蜂商店。嚟咯！呢度呢，你只要同呢個母嘅蜜蜂傾偈，之後同佢 trade，就話下呢度，之後裡面就有好多花可以賣，即係太勁。之後我哋翻去話，呢度有個蜜蜂味喎。OK， 之後呢度更新咗就可以自己整嗰啲儀器嚟，可以幫助種嗰啲植物啊，可以加快或者呢啲種子啊，新增嘅種子。之後翻到去呢個農場，我哋睇下呢啲。有1棵2棵 Amber Lily， 後面又有1棵，即係呢度又有1棵，呢度仲有都係1棵，即係總共有4棵。再驗證俾你睇下，1棵。2棵，之後後面其實我忽漏咗，只不過係仲有1棵。同埋呢棵就總共差唔多有4棵啦。望下呢度即係有1棵，嗰度其實嗰個右邊係有2棵。之後再睇下呢個豆景景，睇下豆景景，睇下有幾多棵，1棵。之後就係行嚟到後面有2棵，同埋嗰度有3棵，嗰棵只不過係細啲啫。之後最後就係呢啲辣椒嗰啲啊，全部佢啲稀有嘢都擺晒喺呢度。因為嗰陣時更新嗰陣時，我哋得到嗰啲新植物，咁所以呢啲動物係，如果你想要呢隻動物嘅話，好稀有，就快啲去訂閱。
唔係令到我起碼破150訂閱先啦，差唔多100訂閱啦。咁我哋下期嘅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唉。